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新之舞王嘅頻道，我係 KL， 今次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隻俾歷史遺忘咗嘅遊戲。咁呢隻遊戲就叫做 Mobile Suit Gundam Extreme Forces Force。咁呢隻 game 呢，就喺2015年嘅12月23日發售，平台呢，就係 PlayStation Vita， 係繼 PSP 之後嘅 SID、GVG、GVG Next Plus 之後呢，出喺手提遊戲機上面嘅高達 VS 系列。咁而且遊戲入邊呢，仲有當時街機 EXVS Mass Boost 都未出嘅機體，即係例如 G-Self 啊、馬克刀啊、極限高達 Type 賽西亞同埋巴巴托斯呢4部呢，喺2016年中推出嘅 MB-ON 先至有嘅機體。而且 Force 嘅主題曲仲揾到 TM Revolution 嘅西村貴教去演唱，仲為佢獨特推出佢角色嘅聲優嘅機體，即係烈焰老虎同埋海獵專用嘅命運高達。當中海獵專用嘅命運高達仲以 Force 日版專屬贈品形式，俾你可以喺街機嘅 Mass Boost 入邊刻換並且使用。咁睇落咁強大嘅陣容同福利，點解又會成為 EXVS 嘅黑歷史呢？以下落嚟就會講下呢隻 game 有咩問題，同埋分析下佢嘅死因。EXVS Force 咧就其實係將 Full Boost 嘅系統移植到 PS Vita 上面。咁 PS Vita 嘅機能呢，佢搭載咗 ARM 架構嘅 Cortex A94 核心處理器，同埋 PowerVR SGX 543 MP4 嘅圖形處理器。咁佢嘅畫面性能同埋質素只係介乎於 PS2 到 PS3 嘅水平。咁由於 PS Vita 嘅機能有限啦，咁所以呢，當呢個 EXVS 移植到 PS Vita 上面，除咗嗰啲 2D 材質、3D 渲染解像度都要降低之外啊，嗰啲畫面嘅每秒格數，即係 FPS 都會由60下降成30格。咁反鋸齒嘅畫面效果，對於 PS Vita 嘅機能亦都係做唔到嘅。咁從兩者嘅畫面上比較，你都可以望到，無論畫面質素、解像度，抑或是流暢度 ，Force 都遠遠唔及 Full Boost 嘅。另外 ，Force 雖然成個系統都係由 EXVS 上面照搬過嚟，但係佢嘅玩法由 2v2 為主嘅多人遊戲，變成同 CPU 對戰嘅單人遊戲類別，而且 Force 呢仲加入呢個戰艦系統同埋佔領要素嘅部隊戰，例如喺戰鬥入邊，你需要同友方嘅戰艦同埋機體去落一啲命令。咁喺戰鬥入邊，成功擊墜敵機或者佔領據點都可以獲得 Force Point 嘅點數。當點數達到一定嘅數值，就可以發動一啲技能，例如我方嘅攻擊或者防守可以增加，全員恢復 HP， 或者去開戰艦炮去重創敵方嘅，令到呢個遊戲變成策略向嘅單人動作遊戲。更加誇張嘅就係呢，早期版本嘅 Force 呢，如果你對 Force 嘅部隊戰冇興趣，想打下 CPU 練下啲 combo 都係唔得嘅，因為初發售版本嘅 1.01 呢，係冇自定嘅 2v2 同埋街機嘅過關模式嘅，所以咧出咗冇幾耐咧，換嚟一眾玩家批評之後咧，終於喺 1.02 入邊更新翻呢兩個模式落去啦。可唔可以上網對戰㗎？係唔得嘅，只可以見面咁連機，好似 PSP 咁樣。咁即係可以好似當年 PSP 嘅 GVG Next Plus 上面咁樣對打啦。咁就錯啦。首先連機上限只有2個人，而且只有每邊帶一個 CPU 嘅 2v2 模式，同埋呢個 CPU 係唔可以落命令嘅，即係如果你想教迴避單挑都係做唔到嘅。當年 PSP 上面嘅 GVG Next Plus 要連機嘅話呢，都要4個人出嚟面對面咁對打。就算連機都會有少少嘅延遲情況，但起碼可以叫做過下癮，當成消磨時間嘅樂趣。
就好似當年 PSP 上面玩 Monster Hunter， 4個人坐喺麥當勞或者咖啡成日連機對打嗰種感覺。Force 點解唔做多少少加入呢個功能呢？好明顯就係冇誠意。咁冇誠意呢，就唔止上述嘅連線功能俾人閹割咗，就連機體都俾人閹割埋一份。咁 Force 嘅機體數量呢，到目前最新嘅 1.04 版本呢，就淨係得52部機，同呢個擁有131部機嘅 Full Boost 去做比較，佢機體數量連人哋嘅 40% 都冇。仲有就係每部機呢，都會閹割一組技能嘅，由本來3種唔同輸入嘅技能，即係副射、特射同特格，就變成2種，特1同埋特2。主要係啲擁有援護武裝嘅機體呢，都會將佢呢一招援護剷除咗佢嘅，例如沙薩比啦、Dio 啦、獨角獸啦、Turn A 啦、Exia 等等。咁龜霸同 Double X 呢就除外嘅。咁另外啦 ，Full Armor Double Zeta Gundam 呢，就嗰招特格嘅霸體捕捉呢都會刪除咗，而 Turn X 呢，就刪除咗本來副射嘅冇限值火箭炮。咁仲有呢，就係冇咗呢個覺醒系統啦。咁影響最大呢，就係 Double Orizer 嘅 Tran 3系統呢，就改變成為低血量嗰陣呢就會發動一段時間，而神高達同 Master 嘅金身則會變成低血量嘅時候永久發動。咁最後啦，喺發售後17日，即係唔夠3個星期，原價6800日元嘅遊戲就減到得返1900日元，減價幅度去到 70%。而中文版呢，就喺2016年嘅1月26日發售，亦都即係未到中文版推出嗰陣呢，喺日本就已經跳樓式咁跌價啦。而喺日本 Amazon 嘅用戶評價更出現大量嘅1星負評，最後嘅結果首週淨係賣出7萬幾份，而喺第二週就只有2萬幾，總數只有10萬份多少少。同當年2012年 PS3 EXVS 嘅35萬份比較，真係慘不忍睹。咁 Bandai Namco 官方呢，本身就係諗住去靠呢一隻遊戲去吸引一班人去玩 EXVS 嘅街機嘅。咁隨住 GVG 進化到依家 EXVS 嘅系統入邊呢，入邊嘅操作已經複雜咗唔少，同埋已經高速咗唔少，已經漸漸咁變成實實在在嘅 hardcore 競技類遊戲。令到唔少輕鬆嘅玩家咧都卻步，可能淨係想玩個過關模式都打唔贏。咁無論係輕鬆派啊，或者係硬核派嘅高達迷，佢哋追求嘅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啫。例如 PSP 上面嘅 GVG Next Plus 有齊晒街機 GVG Next 上面所有嘅內容之餘，仲加入一堆成長嘅要素同埋任務，仲有7部街機 Next 都冇嘅專屬新機，又或者好似 PSP 嘅 Gundam Battle 系列咁樣。雖然佢同走對戰路線嘅 DX、ZDX 唔同，偏向故事性嘅單人遊戲，但係勝在參戰嘅機體非常之多。以 Gundam Battle Universe 就已經有200台以上啦，而且任務亦都超過200個，仲有一系列嘅隱藏任務。呢啲咪就係誠意咯。只要內容豐富，高達迷都已經肯埋單啦。但係偏偏 Force 呢隻4不像。你要內容冇內容，機體又得嗰少少，你同我講有100關，我話呢100關就好似老翻 Game Boy 打100合1嘅遊戲一樣，100隻入邊90% 都係重複嘅嘢。想喺手提遊戲機上面體驗下 EXVS 嘅4人對戰，你又做唔到，得罪晒啲輕鬆嘅玩家之餘，硬核嘅玩家更加唔會俾錢買呢隻 game，唔暴斃有期啦。其實本身 Bandai Namco 咧就係想區分開街機用戶同埋家用機嘅用戶。目的咧就係要維持翻日本嘅街機廳嘅生意，所以咧喺2014嘅家用版 Full Boost 後咧，去到2020年今年咧先至自打嘴巴出翻2016年嘅 Ambion。咁而 Force 咧同埋 Gundam Versus 咧，明顯就係一隻冇誠意嘅半成品家用版產物。咁 Bandai Namco 一貫嘅超乎常人想像嘅出牌套路咧，就已經唔係第一次噶啦。咁下一期呢，我哋就會講下手機上面嘅高達 VS 系列，敢達真風對決呢一隻呢係 VS 系列嘅野種，至於點解會係野種，就請睇下回分解啦。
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咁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嘅新片啦。我哋下集再見啦！